呢條片咧就會講講 example 20啦，咁我哋就再去繼續睇多啲唔同嘅例子去揾 global extrema。咁啊呢條題目咧都係叫我哋去揾個 global extrema。咁啊 given 咗咧個 function 就為 f(x) 等於 x 4次 e 嘅 2x 次。咁 given 咗 x 嘅範圍就會係-4去到1。咁啊第一步我哋亦都係啦，咁我哋就做咗個 differentiation 先。咁我哋就會用個 product rule 去做個 differentiation。咁我哋就會 keep 住 x 4次，咁啊 differentiate e 嘅 2x 次，咁我哋就會出 e 嘅 2x 次啦，e 嘅 2x 次乘2，然之後咧我哋就再 keep 住 e 嘅 2x 次，然之後就再 differentiate x 4次，咁我哋就會有 4x 3次。咁啊 common factor，咁我哋就會將 2x 3次 e 嘅 2x 次抽出嚟。咁我哋就會得出 x 加2啦。咁之後我哋就 set 個 first derivative 等於0。咁 e(x 3次乘以 e 嘅 2x 次再乘以 x 加2咧，咁啊等於0。咁啊 exponential 呢一 part 咧一定係會大過0噶啦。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得出 x 3次等於0啦，x 等於0，或者 x 就等於-2。咁之後我哋就再對應翻揾翻個 corresponding values of y，咁就會係0嘅4次乘以 e 嘅0次，咁所以就會係0。咁而當 x 係等於-2嘅時候，我哋就有-2嘅4次啦，乘以 e 嘅2乘以-2次，2嘅-2嘅4次，咁啊16 over e 嘅4次。咁啊睇一睇先，呢個數值咧，咁就大概會係0.29305幾嘅。咁之後就再應用埋個 x 嘅 range，咁我哋就用個 table test 去睇一睇而家成個狀況啦。咁啊，先寫翻個 range 出嚟先。咁我哋就會有 x 等於-4，之後最大咧 x 就會等於1。咁啊，x 嘅 range -4去到-2。x 等於-2，個 dy/dx 係0啦，而個 corresponding values of y 就會係16 over e 嘅4次，之後就係-2去到0，x 等於0，咁啊 dy/dx 係0啦，y 都係0，咁之後就係0去到1，咁啊頭尾嘅 dy/dx 唔需要處理，咁啊中間啲 range 咧嘅 f(x) 咧都可以唔需要處理啦。咁之後我哋就 test local maximum、local minimum。咁我就會用-3、-1、0.5去處理嘅。咁我哋就再睇一睇翻個 first D 啦。咁啊，-3加2，咁啊乘以-3嘅-3加2乘以-3嘅3次，咁我哋就會出正數-1，咁啊-1加2，咁再乘以-1嘅3次，咁就會出負數0.5加2，咁啊再乘以0.5嘅3次啦，咁都會係正數啦。咁所以 local maximum 就係 x 等於-2，local minimum 就會係 x 等於0。咁之後咧，我就再睇埋個 x 等於-4，x 等於1，佢個數值係幾多啦？咁 x 等於-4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有-4嘅4次。
咁咧就會得出256 over e 嘅8次。咁啊1 x 等於1，咁就會係 e 嘅2次。咁啊再睇翻先。咁啊256，咁啊再除以 e 嘅8次。咁呢個係0.08587幾嚟嘅。咁啊而 e 嘅2次，咁就會係7.389幾嚟嘅。咁所以我哋會見到 maximum 就會係 global maximum 同埋呢個嘅 global minimum 啦。咁啊 global maximum 就會係 e 嘅2次，而個 global minimum 就會係0啦。咁啊，完成呢條題目，咁啊同學可以參考呢個 example 咧，咁啊試一試做 classwork 20。